今晚煮呢個炸雞軟骨，呢度20零蚊到啦，啊冰到硬一硬嘅，咁啊要解一凍佢。咁炸粉咧，今次自己溝啊，咁啊用麵粉同埋呢個梳打粉，調味就用鹽、胡椒粉同雞粉。咁落雞粉點解落雞粉咧？呢啲咁嘅炸嘅嘢咧，要有啲鮮味至得嘅。咁啊洗佢，點洗都得嘅，因為呢啲嘢基本上冇乜特別鮮味。咁啊食佢嘅原因係因為佢個質感嘅啫。洗完佢之後咧，我都諗住揾少少鹽水咧浸翻佢10分鐘到啦，希望對呢個消除雪味有啲幫助。咁好啦，10分鐘，揸乾啲水去，跟住我醃佢啦。我用少少鹽、胡椒粉。咁你話唔落雞粉都得嘅，我係會落嘅，等佢鮮味啲。鍾意可以落少少酒添，真係好少。醃佢15分鐘，咁啊炸得。好，整個脆漿。落適量麵粉啦，少少生粉啦，適量嘅泡打粉或者梳打粉啦。咁啊最好係落冰水，唔好落咁多喎。咁麵粉同生粉有乜分別呢？你想有個皮喺度咧，就要用麵粉嘅；你用生粉咧，唔會有嚿皮喺度，因為麵粉咧就有啲筋性啊，有啲蛋白質會一嚿嚿嘅個皮會一嚿嚿。你生粉咧係唔會炸完之後唔會有一塊皮喺度。中意咧可以落少少油落去都得，嫌佢淡味又可以落少少鹽落去又得。咁我個叫咩？我個雞軟骨有味，我算啦咁啊算，好似好結咁嘛。因為我將個雞軟骨倒埋落去撈勻咧，就啱啱好，因為雞軟骨有啲水啊。咁你話落咗幾多油咧？落咗咁多咋嚇？呢支油新開嘅，落咗1寸到啦，都唔係好多啫。差唔多啦，好，呢個撈晒落去，我希望咧分2次炸完，俾少少時間去炸，驚佢唔熟。側埋一邊有個氹咧，嚟炸下佢都幾好嘅有個油氹。好啦，都炸咗成2分鐘，咁啊開大個火去，逼一逼佢。似乎應該用個罩喱啊，懶得洗。好，又炸佢2、3分鐘到，咁啊又差唔多啦。頭先嗰碟咧都未講得切食晒添啊，佢哋唔係食晒，食緊。呢啲油都幾乾淨啊，都可以用返。我會落啲味粉落去嘅，更加好味。又揾到包 M 記嘅蜜糖燒烤，就用佢啦。
撈勻佢好啲嘅，撈唔勻就審審佢啦。好，咁就開餐，唔得了，好味道。